超多船仔咯，佢可以租啲船去喺個運河度遊覽。我冇理睇價錢，冇留意價錢，大家可以 search 下。喺呢度同大家講聲 Pros。而家已經嚟到第3站荷蘭阿姆斯特丹 Amsterdam 啦。轉眼間咧已經上咗火車啦，落咗飛機之後，跟住而家就坐緊火車去郊區附近嘅郊區叫 Oostende， 係啦，咁就行下，跟住夜晚再返市區。青年旅社應該喺市區嘅，但係行下先再返去咯，睇下今日去邊。出返嚟係好 chill 嘅行程，我相信。啱啱就係出咗嚟呢度啦，跟住去呢邊周圍市區行下先。嚟到佢應該係一個其中一個位旅遊景點，應該係另一條運河嚟嘅呢邊。跟住繼續行前俾大家睇下。唔知我好肚餓，我都係揾啲嘢食先。佢呢啲運河側邊有條樓梯咧，係可以行落去嘅咯。人哋係咧坐喺度超一個晏晝啦。暫時雖然我啱啱到荷蘭冇耐啦，但荷蘭俾我嘅感覺係好 peaceful 好 chill 咯。我估唔到逃離咗冰島之後，喺度揾嘢食都揾得咁辛苦。唉，我已經就係行成個鐘，都未揾到我想食嘅。啱啱幾經辛苦咧，先揾到嘢食 pancake 啦。但係間嘢係唔好食嘅個 pancake。佢其他嘢都好食，但係個 pancake 真係唔好食。然之後咧，而家就行過去嗰個烏特納茲嘅好出名嘅教堂，跟住就再睇下呢個城市半日遊就可以啦，行下，跟住就翻去。我好眼瞓，我需要休息。教堂就係咁樣睇到。原來咧呢個烏特納茲咧係 Miffy 嘅故鄉咯，所以咧我諗住去睇埋嗰個 Miffy 嘅紅綠燈就走啦。呢個就係 Miffy 紅綠燈啊！即係話呢個城市好多，基本上好多紅綠燈都係佢咯，應該唔係淨係得呢一個咯。然之後綠燈係咁嘅，啱啱嗰個係 Miffy 嚟嘅，呢個唔係好似。我哋咧一陣間嘅活動就係入去參觀呢個啤酒廠，有個體驗 tour 咯。一陣入到去再影俾大家睇。今日天氣都好好。你而家入咗嚟啦，大家盡量上網買咗飛先或者咩咯。如果唔係去呢度咧排隊會好麻煩。如果冇買飛，其實佢呢度都有機俾大家買，所以係 OK 嘅。純粹唔知旺季點啦。我而家應該唔係旺季，因為係有個人 keep 住喺唔同房咧，會介紹啲嘢俾你睇噶啦。上到嚟 rooftop bar 呢度啊，超型咯！佢呢個天台上面咧係有呢個防曬咯。我本身咧以為係酒精搓手，就覺得好奇怪，點解呢度會有酒精搓手液？點知原來係防曬嚟嘅咯，勁得意！喺呢度同大家講聲 Pros。啱啱就行完呢個參觀完啦，跟住上咗嚟 rooftop bar，因為佢門飛有2種嘅，一種係普通門飛，一種係加埋個 rooftop bar，好似爭4歐咯。但係我覺得上嚟 chill 下都幾好。而家先晏晝11點幾，跟住就已經飲咗4-5杯啤酒啦，已經喺下面，勁有 feel。但係呢度即係佢個職員啊嗰啲參觀嘅過程，全部都好有 feel 咯。所以咧，我都係好推薦大家嚟參觀下，嚟飲下啤酒。雖然咁早嚟飲咧，好似唔係幾好，但係超爽，係漫遊嘅一日。我琴日咧最後翻嚟旅社青年旅社之後，我瞓咗12-13個鐘啊，超攰。周圍嘅景，
勁推薦啱啱嘅 tour 啊！我覺得好好玩，好值得一嚟嘅。然之後去荷蘭果然係一個好開放嘅地方，佢廁所係 neutral gender 嘅咯，勁搞笑。咁就而家去下一個地方啦。Hello， 今日天氣真係好好。本身咧係諗住食埋個 lunch 咧先去去鬱金香嘅，但係咧飲咗太多啤酒，成肚氣唔係幾食得落。跟住我有包乾糧，我有啲乾糧食嘅，所以我決定去梵高博物館 souvenir shop 睇下，因為係一個遺憾啊，入唔到去，但我都想去睇下嗰啲 souvenir 係點嘅。佢嗰邊附近行下咯，book 咗2點半鐘車去個博物館，咁就行下先，再話俾大家知啦。跟住大家同我一齊欣賞下呢個景色。Just like summer， 琴日嗰個人咁同我講，而家4月個天氣係咁樣，唉，估唔到我哋呢度嘆世界嘅日子咁快就到咗。正面咁樣睇呢個博物館就係咁嘅，其實真係好大，我想講，啱啱穿隧道過去都勁大咯。暫時呢，阿姆斯特丹俾我感覺都係一個幾舒服嘅城市，但係咧我覺得瑞士 Lausanne 舒服啲咯，即係我中意嗰個地方多啲。但係呢啲都係好主觀嘅感受，所以大家參考下就 OK 嘅啦。好啦，我而家去行過去集合點，行半個鐘，我有時間嘅，所以就行過去算啦。行下咧嚟到 S 字頭呢個啊，呢個好似就係 graffiti 嗰啲 museum、art museum。我有睇佢個嗰啲宣傳嗰啲牌咧，勁得意咯。所以大家有時間或者對 art 好有興趣，可以行下。我想睇㗎，但係我冇呢個時間，我就 explore 多啲個 city， 多過去行唔同 museum。唉，最想去嗰個 museum 去唔到。唉，我哋唔好再講啦，我哋要 move on，OK？呢個公園咧可以離遠睇到我去唔到嘅地方啊 ，Van Gogh Museum。跟住呢個就啱啱經過嗰個唔知啊，好大嗰個 Art Museum 啦，俾大家睇下。好啦，我哋繼續向前行啦。呢邊係我哋嘅方向。而家嚟到啱啱落車嚟到正門呢邊啦，跟住個公園係勁大嘅咯，超多人啊！今日係，哇！好彩我買到飛啫，琴日好開心啊！如果唔係，會有太多遺憾喺阿姆斯特丹啊。佢咧唔係淨係得鬱金香咯，佢仲有唔同其他嘅花啦，跟住仲有個木屐咁樣喺度咯，荷蘭特色。入咗嚟呢個位咧，係真係超靚咯，俾大家睇下。呢個公園園區勁靚，係打卡好地方。分咧係傳統嘅鬱金香同埋 new species 咁咯，俾大家睇下。超靚我啦呢隻色，我中意呢種色。點樣留個合照？我想講咧，佢而家有陽光咧，係影咩都勁靚噶咯。跟住呢邊又好靚啦，超靚咯！呢邊都勁靚咯。我想講呢度一定要留大半日咯。如果係愛花人士咧，你可以好早就已經訂好早嘅飛咯。即係最早唔知係咪開9點，唔係好記得，大家可以睇下。我係晏晝先入嚟嘅，但係都唔會咁早走咯。你睇下，真係有唔同好多品種㗎。荷蘭有好多唔同版本嘅 Miffy 咯，呢個應該係鬱金香版本。我今日又見到梵高博物館咧有其他版本啦，Miffy 博物館應該都有其他版本咯，我冇去，但係喺烏特勒支嗰度。我唔該大家花季嚟荷蘭咧，真係好值得嚟呢個公園咯。推薦博物館啊，算啦，唔好理佢。呢個公園我好推薦啊，好靚，全部啲花，你睇下大家，陽光，天氣仲要勁好。我而家咧行到呢個地方咧，有啲似係跟色系咯。嗱，呢個黃色啦，後面鮮色啲嘅嗰邊啦，呢邊就紫色，跟住呢邊都係紫紅色啊咁樣啦。哇！我真係完全唔知我啱啱，如果直接走咗，我會 miss 咗好多嘢咯。好彩我冇走咋。
大家繼續睇下我嘅懵下日常。笑死！我終於見到呢個風車啦。色彩嗰邊呢，出翻嚟就係風車咯。跟住風車呢邊呢都好靚咯。睇下呢邊呢係有其他色系咯，又係唔同噶。我真係錯過咗好多嘢啊！好彩我有個執着嚟揾風車啫。快啲多謝我嘅執着俾大家睇靚花。而家就嚟6點啦，5點幾6點。呢個陽光灑落嚟呢，真係勁靚咯！太烏龍喎，差啲，好彩都未烏龍晒。我已經唔嚟啦，大家一齊同我兜下啦，唔知兜到幾時先出到個門口。係咁兜下都有更加靚嘅嘢出現咯，所以真係唔知出唔出到去呢個門口。我哋一齊睇下啦，繼續。呢個日落之前嘅陽光真係超靚咯！大家同我睇下，你睇下呢度啲花，因為個陽光，你睇下，好靚咯！啲樹都係咯。所以其實我出唔到個門口呢，真係唔怪得我咯。點出呢個門口啊？我唔 expect 荷蘭係真係咁靚咯，其實，因為我真係諗住嚟中轉下，其實都唔係中轉嘅，我都係為咗嚟睇花過嚟嘅。但係因為我頭2站已經太驚豔啦，所以呢，我冇真係好期待荷蘭咯。同埋我真係好想去梵高博物館咯，冇得去我都唔開心咗一段時間。所以其實我真係冇點期待咯。但係好靚啊！我想講呢，我啱啱呢中間俾嘢 side check 咗花路啦，咁樣啦，跟住越行越亂嚟啦，跟住點知行咗反方向咯，差唔多同我要去嘅出口搭巴士嗰度。因為我而家係真係 straight 去我嘅目標 ，OK？P1 entrance 嗰邊呢出翻去 exit， 跟住呢，因為嗰邊呢係佢有翻啲 shuttle 接我哋出去。我係唔會再 side check 噶，呢啲全部路我都唔會行，真係出緊去嘅。同大家講喺呢個時候呢，就會想同大家講呢個就係我獨遊嘅好處啦。而家即係我明明話走咗好耐啦，但係到而家都未出到個門口。跟住如果同 friend 一齊嘅話呢，可能一早就俾人話咗，咁就會影響行程，咁就唔好啦。我自己就好 free 嘅自己一個，所以唔講啦，我哋回歸正題，出緊門口，去到門口再同大家講。我嚟咗間餐廳食嘢啦，夜晚我又飲咗啤酒啦，今日飲咗超多，真係。終於有嘢食啦，食完就翻去瞓覺。而家喺呢個 Central 站呢，諗住去風車村啊，今日去。跟住啱啱經歷咗啲好浪費時間嘅嘢。有機會再同大家講。而家嚟到風車村，開始咁樣慢慢行入去，超多人啊！今日一落車站呢，勁大陣可可味咯，超大陣味，都真係幾多人咯。入咗村入邊嗰啲建築咧，應該全部都係唔同嘅鋪頭，有啲博物館啊嗰啲咯。原來呢，嗰度係有啲羊咯。跟住，俾大家睇一睇呢個風車村。唔好留意我背囊啦，係一個悲哀嘅故事。唔知點解，我覺得呢個地方純粹即係行下舒服咁行1-2個鐘就夠噶啦。暫時我冇乜特別大感覺咯，所以唔使全日嘅咯。應該我跟住諗下，我今晚可以去邊度玩啊？晏晝應該都出到去啦。其實而家對住呢個景食雪糕好幸福啊！佢咧係好出名芝士嘅，但係因為佢淨係可以唔喺雪櫃1個月啦 keep。咁咧又唔貴啊，11歐都有喎，好似10歐，唔知幾多都有啦。唉，好可惜，我個 trip 太長啦，唔好意思。轉眼間呢，就嚟咗呢個好有 LEGO 城市嘅地方蘇達。其實好快行完咯，你可以預啲時間喺度食嘢嘅，呢個 Subway 啊、麥當勞啊都有唔同嘅餐廳。
大家去風車村之前呢，可以喺呢個站落咗車影相先。咁朝早就會少啲人，就可以打下卡啦。轉眼間嚟咗荷蘭好出名嘅市場，呢個都好出名嘅。呢個唔知咩 waffle 嗰啲脆餅啲 friend。冇咩事呢，我喺度同大家完咗荷蘭篇啊！我等去下一站嘅巴士，第4站，大家可以一齊期待下。